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而家係星期三朝頭早7:40啊！咁喺過去嘅36個鐘頭裏邊咧，發生咗好多事情，搞到我爭啲出唔到街。咁事情咧就從呢度開始講起啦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我而家喺屋企附近啦，呢個花園酒店。咁咧，因為疫情嘅原因，我哋又要去驗核酸啦。嗱，咁喺友誼廣場呢度咧，又有一個檢測點啊，其實都幾方便嘅啫。同埋睇上去排隊唔算好多人啦，咁我就一於驗埋先返屋企。依家係6:09個字排隊咧，睇下要等幾耐，好彩仲幾少人嚇。咁樣嘅我哋嘅核酸檢測係咁㗎。綠碼先至可以排呢啲隊嘅啫。如果黃碼咧，要唔知去邊度附近有個點係專門可以驗到黃碼嘅。各位街坊，這裡只做綠碼。等咗冇5分鐘，哇咁快就到我啦！之後真係幾方便㗎喎。仲要咧，我排正呢條隊咧，人特別少啊。Hello，咁啊搞掂啦！我都唔想睇幾多分鐘啦，5分鐘都唔使，咁啊搞掂啦，幾快喎呢度！如果翻到屋企樓下嗰度咧，我諗半個鐘啦嚇，半個鐘啦。好，咁啊翻屋企食飯。驗完核酸咁早，翻去同阿媽去攞菜啊！因為咩叫攞菜咧？話說係咁嘅，其實係上一次芳村疫情嗰陣開始已經有㗎啦，有一種服務嚟嘅，就係話你喺一個地方訂咗菜，咁啊譬如話美團啊或者各種上邊啦，訂咗之後咧，佢會送去一個叫自提點嘅地方㗎。咁啊喺屋企樓下有一個嘅，咁啊我哋而家就去攞菜，價格唔算太貴嘅啫，其實幾方便啊！你唔使去市場再同人逼㗎嘛，係嘛？唔該，攞菜係咪呢度咧？慢慢1120愛，慢慢嚇，唔急㗎。哦，唔該你，唔該晒。哇，就係咁樣啦，你睇下呢袋咧30蚊唔使啊，係咯。大家睇下，我都唔講裏邊有啲咩啦嚇。有啲青瓜啊、黃芽白啊嗰啲嘅30蚊。咁大家睇完片啦。當時我係真係滿心歡喜㗎，哇！咁方便就可以驗到核酸喎。原來喺網上邊咧、微博上邊好多都講啊，話廣州檢疫速度。咁最初我睇到呢幾個字之後咧，我都覺得佢哋肯定係嗰啲官方宣傳嘅口號啦嚇，講自己幾本事咁嘅。我當時喺度驗完核酸之後，我覺得哇咁快就排到啦，就真係好似等個巴士咁快，就幾分鐘就搞掂，好開心。好開心，咁我喺路上咧，我仲翻去幫阿媽攞咗啲菜添。當時我都覺得幾好喎，真係幾好。其實唔係好緊張，各方面都做得幾好喎。但係誰不知事情到第二日嘅中午，我打算咧去揾我嘅牙醫約咗時間覆診咧。出門口之前我一睇，出事啦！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二，而家朝頭早12點啦。原先咧我就約咗醫生覆診嘅，整嗰啲牙咧點半嗰陣。咁後尾一睇嗰個安全碼，唔知點解我已經變咗黃色啦，真係不幸啦。咁咩原因咧我都唔知。我琴晚已經驗過一次核酸，但係依家都未有結果喎。咁冇辦法啦，唔好追究咩原因啦，快脆去揾個地方驗咗佢冇事啦，咁就可以正常出行啦。又同大家講下咩叫黃碼啦，梗係唔係皇家馬德里嗰個黃碼啦。話說係咁嘅，佢分咗幾種嘅，綠色係最低標準，你乜嘢地方都去得。最嚴重就係紅色㗎啦，你可能會接觸過一啲患者啦嚇。最緊張就紅色㗎啦。如果紅色嗰啲人咧去過一啲地方咧，係全部要封閉，包括商場啊各種，甚至乎地鐵站都可能係要㗎。咁中間啦黃碼，即係好似我依家咁有可能係我驗核酸遲咗啲咁多，如果我喺今朝早去驗咧，應該就冇事嘅。咁有黃碼，我好多地方唔去得啦。搭公交車唔搭得，坐
地鐵唔坐得，入商場唔入得，只能翻自己屋企嘅啫。咁所以正因如此，我哋而家快啲去驗。我而家所在位置咧係啱啱離開咗公司喺動物園嗰邊㗎。咁據說咧喺東山廣場或者歐莊嗰邊咧係有一個點嘅，有一個點可以驗核酸，驗黃碼嘅核酸。驗完之後翻屋企啦，係啦，只能係咁啦。因為我都唔想影響到後邊嘅工作，因為如果我揸住個黃碼咧喺條街度行，其實都係唔係好啱嘅。咁係啦，希望唔好影響到以後嘅工作啦。好在依家公司咧咁近屋企，我而家行路翻去嘅。平時我翻屋企咧都係，如果坐巴士嘅話咧，等車耐過坐車嗰種咯。係啊，咁而家只能行路過去啦。前邊就係歐莊，我都差唔多到啦。話說係咁嘅，琴日咧我都有啲睇微博睇啲新聞啊。咁佢就講喎，有啲人咧排隊咁去驗核酸啦嚇，排到埋，哎呀黃碼，咁嗰條隊唔關黃碼事嘅，唔驗得，咁去揾驗黃碼嘅地方啦。去到驗黃碼地方排到隊，差唔多到自己啦。一拎個手機出嚟一睇，頂變翻綠碼，咁真係好陰功嘅。咁冇辦法啦，係啊，只能服從規定啦，唔好去考究佢點解會咁啦。我而家先發覺咧，原來有一坐巴士係咁開心嘅，幾自由，係咪？行路啦，唉。哇！發現條街咧其實都幾少人嘅。平時呢個鐘數咧12點半個個供出嚟食飯噶嘛，係咪？仲要呢幾日天氣咁靚嚇，但係咧睇見咧真係比想象中人少喎。呢度咧就係歐莊立交橋底，前邊往右轉就係東山廣場啦。哇！前邊就係排隊驗黃碼地方，好似好多人喎。唉，真係攞命啊！原來唔係，呢條隊咧係正常嘅，咁然之後咧黃碼係前邊嘅。既然係咁，冇辦法啦，我只能係按照政府嘅規定，即刻去檢驗黃碼嘅地方去驗核酸啦嚇，只能係咁。當時其實我都冇諗到咁細，而且咧我仲好匆忙、好亂啊個人，漏咗啲嘢喺公司添。咁啊點講都好啦，驗咗再講。咁驗完之後咁啊翻屋企啦，誰不知翻到屋企更刺激嘅事情就嚟啦。我老婆聽見我咁講，佢突然間醒起喎，就真係突然間醒起啊！佢話會唔會我都變咗黃碼咧？佢一睇，佢都係黃碼。之後再睇埋個女，個女都係黃碼。我屋企總共有3個人係黃碼，但係我老豆老母唔係喎，係咪真係好意外咧？咁既然如此，我老婆同個女就再帶埋隔離屋嗰個姨姨啊，即刻就去淘金市場對面嗰度馬上驗核酸啦。佢哋驗完核酸，我冇嘢做㗎，因為根據規定咧，我係必須要留喺屋企嘅，如非必要不能外出啊！我仲掛住有啲嘢漏咗喺公司未咧，咁冇辦法啦，甚至乎做咗最壞打算就係7日唔出街，7日都唔出片，冇㗎啦，乜嘢都冇㗎啦，係啊！唔通我日日喺屋企影住自己個樣啊？今日天氣幾好咁咩？冇可能㗎嘛，係咪？咁啊瞓覺啦嚇，只能做呢樣嘢，就當如自己唞下啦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去到大概4點鐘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喺床上面一路玩我嘅手提電話啊嘛，一路我有 keep 住睇嘅喎。咁咧，終於去到晏晝4點鐘啊，先至睇翻之前一日即係喺呢度驗嗰個核酸結果，卒之出咗嚟啦。咁當然係陰性啦，係嘛？再過多10零分鐘到啦，馬上我嘅黃碼就變咗綠碼啦。咁綠碼意味住咩？我去邊度都得，係啊，我去邊度都得，甚至乎我有24小時核酸報告咧。其實就算我去外省都得㗎，我離開廣州都得㗎。咁嗰個時候，我第一時間就諗快啲翻去公司攞咗啲嘢先，攞咗啲電腦啊各種，起碼到時有得剪片啊嘛。太神奇啦！太神奇啦！而家我個碼終於變翻綠碼啦。琴日個數據上傳咗啦，呢個數據咧唔係啱啱我哋去東山口廣場嗰度錄㗎。咁又好有可能咧，佢系統已經更正翻啦。
但係據說咧又有一種情況咧，就係話皇馬嘅咧檢完之後啊，佢俾2個鐘頭你翻屋企係啦。咁我唔知係我屬於邊種情況啊。咁啊點都好啦，我而家去翻公司執翻啲嘢先，因為啱先出嚟咧，我個人太亂啦，太趕啦，唔記得咗攞啲嘢啊。我而家翻去攞咗啲嘢先，攞咗啲嘢再有後續嘅，因為有2個鐘頭。如果真係有2個鐘頭嘅話咧，咁都夠嘅，都夠嘅。而家係差唔多5點。卒之到琴晚黑嘅凌晨3點幾鐘，嗰個核酸結果先出嘅啫。即係驗皇馬嗰個核酸結果咧，實在驚險啊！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同佢老婆吹水啊，我哋幾乎可以判斷，其實係佢搞錯咗嚇，係佢搞錯咗。我明明驗咗核酸，佢數據上傳遲咗，導致到我變咗皇馬。咁系統唔理你噶嘛，你冇驗核酸，咪整你皇馬，你自己出唔到門口，罰你嚇。我覺得咁樣係啱嘅。不過咧，點講咧？嗱，我吹毛求疵少少啊。喺廣州今次疫情咧爆發之後咧，我睇見好多地方都做得好好，不過確實係有唔少樽頸位。譬如好似我今次遇到呢個事情，就係其中一個樽頸位啦。有殺錯冇放過，我都唔覺得係一件壞事。不過我覺得仲可以做得好啲咯，係咪？咁啊，既然正因如此咧，接落嚟呢幾天，我每日都要驗核酸噶啦。我都係翻去要俾錢嗰啲大醫院啦，因為琴日咧我驗嘅係一個私人機構嚟㗎。佢當然有資質去做嘅，咁亦都係街道請嚟嘅，冇資質點做啊？係嘛？但係接落嚟咧，我都係會翻去正規醫院，譬如話珠江新城嘅婦兒中心嗰啲啦，係啊，嗰啲4到5個鐘頭出到結果㗎啦，33蚊俾佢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到此為止啊！我唔係話希望借呢個題材嚟搶眼球啊咁嘅。最初我老婆都提醒我，佢話如果你真係皇馬嘅咧，其實呢條片你拍咗都冇必要出㗎啦。實在唔啱嘅，因為如果你仲係皇馬，你周街走嘅話咧，係唔啱嘅，係唔啱㗎。不過至少呢一個 moment，幾乎到依家我可以證實咗，我唔係皇馬，基本上就係佢哋唔診嘅啫。咁接落嚟，我會繼續喺過以後嘅影片，繼續會告訴觀眾究竟進展如何嘅。我哋一路行一路睇好啊！咁我哋今集到此為止。我而家去珠江新城驗核酸啦，拜拜。